大家好，呢度係公共運輸研究組。大家好，呢度係公共運輸研究組，歡迎翻到嚟我最新嘅節目，解讀巴士路線計劃2025至2026。咁咧，繼續有我 Ben 同 Quinton 啦，大家一齊解讀巴士路線計劃嘅。咁我哋咧依家咧就講到嚟咧 A25啊，哇！呢條好神奇嘅路線。呢條一開始其實係抽水做乜嘅？想抽水，想做特快，想抽死 A21，結果到最後證明一點 A21係死嘅。其實 A21係抽唔死嘅。冇錯，你要記住呢個同1269個道理一樣，點都有客嘅，打佢唔死嘅。咁咧 A25咧，咁啊由啟德嘅公共運輸交匯處啦，即係 ASI 啦吓，咁就去呢個機場啦。咁然後啟德開嘅話咧，就朝早5:2去到9:8啦。咁由機場開嘅話10點正去12點半啦。咁都係一個加一個 A 線咧，都好多 A 車係咁樣開嘅一個模式嚟嘅。其實大部分 A 車都係呢個模式噶啦，呢個就即係呢個就比較難去避免嘅一樣嘢。即係老實講，即係 OK。倒翻轉咁講咧，其實咧除咗咧呢一種嘅模式咧，呢度都可以其實去做一個 general 嘅講法。其實呢種模式咧，你見咧市區個班次咧啱數㗎，其實係5:2去到9:4咁啊，而家 A20 其實啱嘅，因為其實你倒翻轉頭諗，其實普遍啲夜機其實講緊12點零咧，你11點入到去咧，你都唔使飛㗎啦。咁你9:8其實行下差唔多時間㗎啦。其實所以市區個服務時間 make sense 㗎。其實由頭到尾咧，A 線而家佢呢種嘅模式個最大問題咧，係機場開出嚟嘅頭班車。咁啊好多機其實係靚講緊係6點前後，咁6點前後真係我夾硬機場食埋個攤埋麥當勞，攤完個麥當勞我當我機冇食嘢，再食多個 burger king 好味，其實捱唔到10點坐頭班車嘅，食唔到咁多餐。譬如話，如果你咁想振興香港經濟嘅，你表示我去航天城食一轉得唔得？得 ，OK， 多謝你。除非你係咁咯，航天城食一轉應該夠時間。好難食咁多轉。喂，最慘就係我想食 Sky11，我想幫下佢都唔得啦。你 Sky11 其實大家開始揾到個商機啦。Sky11 嘅商戶，如果你想入去進駐嘅話，其實你開6點啊，有班人坐個 A 車入嚟行下街。咁就有機會啦，啱出嚟，仲要俾埋呢個免費穿梭巴士服務。冇錯啦，你駁埋免費車，嗱跟住就車翻大家過去GTC 度坐翻 A 車 ，OK 噶。你除非係咁咯，你唔係做到咁，真係冇得搞嘅。其實，即係你話10點鐘開車啊，又或者朝早佢啲反人旅班次咧，即係你譬如好多 A 車依家朝早開反人旅班次，都係話。仲有樣可以有樣嘢可以幫到 Sky11嘅就係免費派 B4 飛，連黃山都幫埋。呀，你條友仔睇得噶，咁啊佢其實咧依家呢個古仔就係咩咧？去到3:2打後咧就開60分鐘一班嘅，依家 A25大概咁情況啊。之前開30分嘅，咁而機場開嘅話咧，我開全部開30分嘅，大概就咁。單程收費40個8，嗱呢個40個8係咩意思咧？嗱40個8嘅意思咧，即係呢條幾嘢咧係諗住咧行到去佐敦咧，佢都係用緊 A22價嘅，非常之無恥嘅。其實坦白講就，其實你想分嘅客係分 A21，但係最啱無恥嘅地方，你係想分 A21嘅客，然後你可以收多人6個2。嗱呢個我好唔同意啦。你其實 A20客觀 A20係做緊 A21嘅特快噶嘛？呢個唔同意你啊，收貴啲合理噶。你諗多咗啊，做特快邊忽特啊，得嚟睇下，正所謂。但係最繁忙市場就去咗38%啦吓，咁啊5架車要行嘅。咁我哋講話咧，為咗方便咧，啟德住宅區同黃埔區花園一帶嘅居民啦，咁你哋改埋 A25咁樣來回方向呢，兜木安街。跟住有機場方向嘅班次就會兜黃埔。咁我哋呢度咧去睇嘅話咧，咁佢個建議好處啊，咁啊見啟德住宅區啊，大家一齊有車啊，哇哈哈哈哈哈嘿咁樣，大概就咁啦。咁然後有個機場坐去啟德嘅話咧，就會多3分鐘行車時間啦。咁若果係啟德上車嘅話，就要加7分鐘嘅。咁至於係咪7分鐘咧，就大家聽住先咁樣。但係老實講咧，夾硬等個隊入莫安街真係點啊，大佬？不過都要考慮嘅就係咧，係 ASI 嗰個特殊位置啊，大家都要諗呢個問題。因為其實咧依家咧個古仔咧係咧，如果譬如話咧，我哋就咁睇地圖咧，我哋就覺得咧入莫安街又好蠢嘅，老實講係咪？大家就咁睇嘅話，覺得入莫安街有啲戇居啊。呢個其實同埋呢個建議做咗嘅，即係入莫安街就咁睇好蠢啦，好傻仔啊嘛，係咪？但其實唔傻仔嘅，因為咧你喺啟德自己嘅規劃上嚟講，呢兩個區咧實際上嚟講咧係相隔千里咁嗰啲 friend 嚟。喂，所以呢個位就係話唔係傻仔，傻仔嗰個係挖條路出嚟嗰個。係啊，就係其實真正問題有問題嗰個係挖條路嗰條友，挖路嗰條友咧，即係
嗱，老實講一句，即係你話係跟翻以前嗰個大嘅規劃咧，我覺得 OK fine。但係有人即係你話自己想跟翻以前大個規劃、大致嗰個規劃啦，你以前跟大致度嘅規劃，咁翻冇問題。咁但係問題係在於，咁你就唔好將啟德嗰個中心，所謂佢哋覺得嘅嗰個區域中心，即係你唔好放 ASI 啦。嚴格嚟講，協調道其實係同太子道東 parallel 嘅路嚟噶嘛。如果我協調道有任何人民群眾需要搭機場巴士，我一定行出去坐 AI。係，但係雖然到依家都仲有啲好戇居嘅鐵欄，仍然都鎖住大家嘅，都有好大段嘅鐵欄鎖住嘅。問題從來都係講一樣嘢啫嘛，有冇拆牆鬆綁啫嘛？啟德根本其實有一半車，有一半人係用太子道東解決咗㗎啦，你唔使俾車佢㗎。其實一半人，好老實嗰句，其實人到尾坐太子道東嘅車得㗎啦。不過叫做就係話。太子道東佢物理上佢係當公路用嘅，咁所以基於佢係一條當公路嘅路咧，理論上咧個規劃上佢預你兩邊行嘅啲人，咁但係可能噶嘛，人有腳噶嘛，同埋客觀其實你要個人，你要倒翻轉好簡單一樣嘢，你要 Airside 嗰個商場有人，你自然起天橋都有新蒲崗噶啦，咁你一駁咗新蒲崗嘅時候，其實我人自己行得噶啦，我唔使你車入嚟噶。其實 A25 其實擺 A13係黐線嘅，壓個位嘅。你問我擺啟德，唔係 sorry， 擺啟業仲啱數噶。其實反而係啟業就咁兜呢個啟成德朗，兜埋木安街都冇所謂，跟住咪行下邊走咯。其實仲咁就 make sense 好多添㗎，其實因為啟德要擺位啊嘛。咁咪擺咯，隨便你啦。係咯，但係攞 ASI 去做中心點係有啲騎呢嘅，即係本身你呢個規劃係有問題嘅，本個估計係。所以老實講啦，啟德個規劃，你到底個規點寫，你諗清楚。你又想知道太多啦？你諗清楚規點寫？你知道太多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呢度去睇啦，咁所以就即係同埋即係會有趣，即係佢嗰個區咧，即係你講話佢好唔好行，其實又唔係唔好行，但係硬係咧就係即係又闊又大，跟住又唔知想點嗰種感覺，即係總之好奇怪。同埋喺嗰個站又係一個橋樑啦，即係你諗下擺入去嗰啲咩線嚟嘅？你諗下啟德個交通公共交通交匯處嗰擺入去啲咩嚟嘅大佬？老實講一句，真係我都未見過啲咁騎呢嘅組合嘅78交叉608P。全部入到去咁行個大圈咁樣，你實近啲客又唔喺嗰度喎，最慘。倒翻轉頭咁講啦，其實咧，如果講最 make sense 咧，即係我哋無視啲路係要點行嘅話咧，其實架 A25咧係擺前雲山南仲啱數。計米數其實可能係㗎，即係計米數其實可能擺前南仲好睇啲。係啊，你好過你咁樣行㗎，其實你因為其實根本你咁嗰個有效服務區間嚟，你入一個係得啫，你前雲山開出嚟，你尾街嗰堆行啟新道咁咪跟住穿過嚟咪算咯，跟住一路落一路沿路落咯。你 E23 咁行㗎啦，不過 E23就係好聰明地行咗木廠街走啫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話多咗木安街啦。咁呢一家咧，佢就係會入去黃埔嘅，因為其實 A25咧依家就會入海逸一轉，再出翻嚟之後再入黃埔自轉一圈。佢採用自轉一圈做法啊，唔係紅磡灣得個大圈法啊，再紅磡灣大圈一射都射得搞唔掂。嗱，不過又咁講，呢啲咁嘅轉圈貪冇共理呢啲咧，其實有啱數嘅 A 車係最好入村嘅。其實你問我反而係，即係我都唔反對。老實講一句，即係佢入去都正常嘅，咁啊入去出嚟又出嚟咪咁行咯嚇，一樣嘅啫。真係網界啊嘛，讀咁樣。A25個改動有冇嘢好鬧？又冇乜嘅，要鬧就鬧滑條路嗰個。不過滑條路嗰個咧，我哋其實喺唔同嘅集數講同任何同啟德有關嘅嘢都鬧過㗎啦，咁所以就不宜再特別講啦。係啦，就唔再重複啦嚇。咁大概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片， like share 啦，睇到幾時仲得。咁如果咧覺得咧我哋條片咧都 OK 嘅話，會都有趣啊。對，因為我哋覺得個 channel 咧成個 channel 講嘢好有意義嘅話咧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一啲大道理嘅，同大家喺巴士度少，我哋見到好多對於成個社會嘅睇法，我哋又睇到好多嘢嘅見微知著嘛。係啊，啱啊。咁所以咧就歡迎你 subscribe 翻 channel， 撳翻個鐘底，咁你就可以隨時收到我哋最新影片嘅通知啦。多謝晒。